大家好，我係黃獎啊！呢排咧，大家係咪對於 DC Rebirth 嘅故仔好緊張，好想快啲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呢？咁可惜我自己都唔係跟得太足嘅啫，所以咧就要遲啲先同大家慢慢講裏邊嘅內容。但係我知道一件事，呢個故仔咧同5年前嘅一個故事叫做 Flashpoint 咧，有好密切嘅關聯嘅。咁所以咧呢一集咧先同大家講咗 Flashpoint 究竟發生咩事先。Flashpoint 嘅故仔咧，開場嘅時候可以話係相當平靜嘅，因為咧主角 Barry Allen 即係Flash 啦，係瞓緊晏覺嘅。其實佢食緊黃，有個同事走嚟嗌醒佢。咁佢跟住咧，佢發現咗喺 Central City 咧有啲危急事情發生。咁作為Flash，佢梗係去救人啦。咁開跑啦，咁突然之間咧就發覺咧嗰隻擠住佢個制服嘅戒指唔見咗嚇，咁佢冇制服啦。咁跟住咧亦都冇埋個速度喎。咁於是咧就仆咗落條街度。咁瞓喺地下度咧，就見到阿媽嚟揾佢喎。嗱，如果讀書嘅朋友咧，大家都知道啦，佢阿媽咧應該10幾年前死咗噶啦。咁點解佢會喺呢度咧？佢一路都好懷念佢阿媽嘅。見到阿媽喺度嘅時候咧，就非常開心，就同阿媽擁抱下。咁但係同阿媽傾偈嘅時候咧，先至發現咧呢一個世界同佢原先嘅認知好唔同啊！所有佢識嘅朋友英雄冚唪唥都唔見晒。佢阿媽話：有冇 Superman 㗎？冇嗰啲嘅喎。咦？不過有個 Batman。Batman 係點樣嘅咧？咁Barry Allen 咧就夜晚黑就走去葛咸城，咁然之後咧就想睇下 Batman 係點樣嘅。夜晚黑佢走入去蝙蝠洞啦，去到蝙蝠洞咧有一樣嘢好奇怪，第一樣嘢發現咗就係有支槍，似乎 Batman 嘅地方係唔應該有呢樣嘢存在嘅。跟住咧 Batman 一出現就打咗佢一生，邊個嚟嘅咧？搞咗一陣佢先發現呢個唔係佢熟悉嘅 Bruce。而係 Thomas Wayne， 即係阿 Bruce 嘅爸爸。原來咧喺呢一個時空裏邊咧，當日喺個小巷度死咗嘅唔係 Bruce Wayne 嘅爸爸同媽媽，而係 Bruce。即係話咧生存落嚟嘅咧就係佢爸爸 Thomas Wayne 啦，同埋佢媽媽 Martha。而阿 Thomas Wayne 咧後來輾轉就成為咗 Batman 啦，而佢阿媽咧就成為咗 Joker 啦。咁而呢一個版本嘅 Batman 咧就係有啲惡死嘅好暴戾。第一時間扭斷咗阿 Barry Allen 隻手先。咁然之後大家喺度講究竟發生咗咩事。咁Barry 咧就話俾佢聽，大家嘅時空係唔同嘅。喺我哋原來嘅時空裏邊咧，阿 Bruce 咧係冇死到嘅，係你死咗啫。跟住咧喺阿 Barry 個腦海裏邊咧，忽然之間咧就泛起咗呢一個時空裏邊嘅唔同嘅影像。例如咧就係 Aquaman。而家咧就唔係英雄啦，佢反而咧帶嚟咗一個海嘯，浸咗歐洲好多國家。而神奇女俠咧，亦都唔係佢哋嘅朋友，佢哋亦都咧侵佔咗英國。而家英國咧就變咗係神奇女俠嘅地盤啦。佢話：點解呢個世界好似同我原先嘅世界有啲相似嘅人物，但係做嘅嘢完全都唔同嘅咧？咁忽然間喺個衫袋度，佢發現咗佢隻變身戒指喎。咁佢喺即刻攞隻變身戒指出嚟話俾阿 Batman 聽，其實我都係一個超級英雄嚟噶。喺戒指度攞出嚟嗰件衫，點解同佢想象中唔同嘅咧？佢原先呢套制服係紅色噶嘛，而呢一套制服黃色嘅，其實應該係 Reverse Flash 嘅制服嚟嘅，即係逆閃電。佢覺得好奇怪，跟住佢同阿 Batman 講：冇辦法，我一定要有翻我自己嘅速度，有翻我嘅超能力，我先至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咁我同阿 Batman 咧就去重複翻佢當年獲得超能力嗰個環境，即係俾雷劈完咗之後，咁容易咩？成身窿晒，變咗隻燒豬，唔係好成功。喺呢個世界你有冇其他英雄嘅咧？我哋見到原來呢個世界最主力嘅英雄咧，居然係 Cyborg 阿鋼骨。點解佢需要做呢個動作咧？佢都係扮阿 Superman 嘅啫，因為正常嘅鋼骨咧就唔使扮嘢做記者。又唔使着西裝打呔㗎喎。咁好啦，阿鋼骨又想做啲咩事咧？原來佢曾經叫過阿 Batman 幫手㗎喎。佢曾經咧揾過 Batman， 同時咧佢亦都揾埋其他嘅英雄人物過嚟。好得意嘅，左邊嗰啲班細路仔咧，好生面口係咪？右邊嗰邊，其實我哋見到原來連本來嘅奸角 Captain Cold 咧，急凍隊長都變埋好人。而你估唔到前邊白色西裝嗰個咧，其實就係有超能力嘅 Alfred 嚟嘅。咁而左邊嗰6個後生仔連埋隻老虎，其實係咩人咧？原來咧中間嗰個大家可能認得嘅，
佢就 Billy Batson， 即係本來嘅 Shazam 啦。咁但係咧喺呢一個世界裏邊咧，原來唔係由佢一個人變身做 Shazam 嘅，而係需要佢哋6個人同一時間咧先至可以變身到。佢哋變咗身出嚟之後咧，連隻老虎都變埋佢嘅坐騎添嘅嚇，機械老虎。咁但係咧呢一個版本嘅 Shazam 咧，你就見到佢滿面疤痕。原來佢曾經咧都同 Wonder Woman 打過一次噶啦，不過就打輸咗。點解佢哋揾 Batman 出場咧？佢哋原來就係想一次過去制服 Aquaman 同埋 Wonder Woman 兩邊勢力。但 Batman 就覺得其實冇可能打贏佢兩邊咁大嘅軍隊嘅，所以 Batman 咧就離開唔參加。咁但係 Batman 唔參加嘅話咧，亦都導致到其他人覺得，咦，我哋呢邊嘅實力實在太弱啦，唔可以去做呢一件事喎。咁所以到最後呢一支軍團就冇辦法組成。咁啊睇翻 Barry Allen 受重傷啦，佢喺張病床上面包到全身都係繃帶，呢啲正常啦。咁但係佢話唔得啦，我雖然身體受傷係好痛苦，但係我腦裏邊嘅記憶慢慢被侵蝕。我慢慢記得原來我每一年生日都同阿媽食飯。我慢慢記得喺呢一個世界裏邊嘅 Green Lantern 唔係我識嘅 Hal Jordan。我覺得再係咁落去嘅話，連我都唔記得本來嘅世界係點樣。不如我哋再嚟多一次，試下可唔可以再攞到超能力啦？佢真係唔驚死喎。咁但係呢啲古仔通常都係咁噶啦，第一次唔成功，第二次都一定成功嘅。俾佢劈完咗之後，我哋見到佢都真係獲得翻佢嘅超級速度啦。咁事實上其他英雄又去咗邊呢？咁我哋又睇下嚇，見到 Tower Bridge 呢度當然係本來嘅英國啦。嗱喺呢個世界咧，阿 Lois Lane 冇咗阿超人去保護嘅時候，佢自己反而好打啲喎。佢嚟到呢度咧係想揾翻神奇女俠佢哋嘅資料，然之後再部署點樣對付佢嘅。喺呢度咧，佢就遇到一班反抗軍 Resistance， 為首嗰個叫 Grifter。如果有睇開阿 Jim Lee 嘅漫畫書嘅人咧，就會知道 Grifter 本來唔係 DC 嘅人嚟嘅，佢係另外一個漫畫公司 Image 嘅角色。咁但係而家咧，亦都趁呢個古仔咧，就將佢哋呢啲新角色搬埋過嚟啦。好啦。睇翻阿 Barry Allen 呢邊啦，阿 Flash 咧上揾幫手啦。首先咧，佢最好嘅朋友就係 Hal Jordan。咁嗱，佢發現咗咧，阿 Hal Jordan 咧而家呢個時候咧仲係一個飛機師，仲未曾有超能力嘅。咁然之後當然就揾 Superman 啦。但 Batman 都唔知道 Superman 係邊個。咁佢就去揾翻當年太空船載住個 BB 嚟到地球嗰陣時，究竟發生咩事？阿 Thomas Wayne 就話俾佢聽。當時係真係有隕石落過地球嘅，但係咧當時咧呢個隕石係帶嚟咗35,000人死亡嘅，咁奇怪，即係話個歷史又唔同咗啦。咁佢哋一齊就走去揾阿 Cyborg 啦。咁佢哋揾阿 Cyborg 一來就係想叫阿 Cyborg 幫翻手轉頭啦，而另外咧就係佢哋相信佢哋係可以揾到阿 Superman 出翻嚟嘅。係，我哋見到佢又落水渠又周圍走。其實咧，佢哋嚟咗一個密室，嗱，見到呢個 S 字嘅標誌，應該同 Superman 有關啦啩？揾到嘅人，居然係呢個瘦猛猛嘅瘦骨仙。阿 Batman 都好奇怪，你唔係話我知佢就係地球最有能力嗰個啊嘛？咁嚟到呢個時候，佢都要將呢個瘦骨仙救出嚟先啦。佢發覺一件事，佢好瘦好輕，同埋好白，白到佢好應該由出世至今未見過太陽。甚至未見過其他人。救咗出嚟之後咧，當然佢係俾人追捕啦。咁但係一見到太陽之後咧，呢個瘦骨仙咧就突然之間好似有咗超能力，識飛。但係佢好驚，一飛就飛走啦。我哋見到咧，佢心口有一個標誌嘅，寫住 S1。原來呢個 S 咧唔係 super 咁解，係代表 Subject 1，即係第一個實驗對象。好啦，追兵追到嚟。喂，其實以本來嘅 Flash 咧都應該對付得綽綽有餘嘅，點解會俾人打低咗咧？哦，原來都需要揾一啲其他人幫手。其實俾一個藉口，其他嘅超級英雄出場啫。呢個就叫 Element Woman。大家唔好以為佢係 Mephisto 嘅女仔版啦，佢力量好似都係可以變身做唔同嘅物質，但係事實上呢個 Element Woman 咧一路都存在嘅。咁好啦，趕走咗啲追兵之後咧，阿 Barry Allen 又開始抽搐啦。原來咧佢嘅記憶又繼續消失緊，取而代之嘅咧就係呢一個世界裏邊嘅記憶。
佢真係覺得佢係呢個世界裏邊嘅 Barry Allen， 佢仲可唔可以翻到轉頭去揾翻本來屬於佢嘅世界呢？ Batman 有辦法，佢帶咗佢去 Shazam 嗰6個後生仔嘅屋企，佢同佢哋講，佢知道咧曾經試過 Sandman 失憶，就係 Billy 咧幫佢回復記憶嘅。Billy 應該有呢個超能力喎，原來 Billy 真係有嘅。佢隨住 Shazam 希臘6大神嘅力量咧喺佢身體上面嘅流動咧，係真係可以同阿 Barry Allen 一齊去睇翻佢哋嗰個世界嘅歷史嘅。佢知道自己喺呢個世界裏邊嘅背景，曾經見過 Shazam 大神。喺呢一個時候咧 Barry Allen 慢慢好翻，但係同時咧電視嘅新聞亦都講咗一件事，就係咧原來政府派出航空部隊去對付 Wonder Woman， 但係中途咧就俾一班隱形戰機截擊，而 Hal Jordan 咧就係第一個喪生嘅飛機師。呢件事令到阿 Flash 非常激動，佢即刻同阿 Batman 一齊召集其他嘅超級英雄，希望可以同一時間去對付阿 Aquaman 同埋 Wonder Woman 嘅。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其他人好似嚟唔切加入佢哋啊！我哋只係見到咧有多一個人就係 Enchantress， 就即係女妖一齊嚟幫佢手。佢哋嚟到歐洲大陸，呢個時候 Aquaman 同 Wonder Woman 已經打起上嚟啦，已經。點解佢哋兩個咁大仇怨呢？原來曾經咧佢兩個結過婚嘅 ，Aquaman 娶咗 Wonder Woman， 但係 Aquaman 其實本來有個老婆叫做 Mira 嘅。Wonder Woman 嚟到咧，係要做妾侍，好唔中意呢個大婆，所以佢真係殺咗呢個大婆嘅，仇恨好深啊！但係呢個時候咧，正義大軍嚟到，雖然得6個人，但係有 Shazam 咧，照計都應該有啲作用嘅。第一時間就制服咗 Wonder Woman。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好奇怪 ，Enchantress 本來係應該幫阿 Flash 佢哋手嘅，但係忽然之間佢出招，將阿 Shazam 咧就變翻原狀，即係6個後生仔。咁而呢個時候 Billy Batson 當然係冇能力保護自己啦，即刻就俾 Wonder Woman 一劍穿心就死咗啦。事情已經冇辦法再控制啦。呢個時候阿逆閃電出現咗啦，佢走嚟同阿 Flash 講：你睇下你搞咗啲咩出嚟？阿 Flash 唔知發生咩事，逆閃電走嚟打佢。原來佢唔係真係想攻擊佢，佢只係想用一個好高速嘅震盪去令到 Flash 有翻佢本來應該有嘅記憶。原來發生咩事呢？就係當日曾經試過阿 Flash 咧，為咗想穿越時空去救翻佢嗰個喺10幾年前死咗嘅阿媽，佢成功咗，但係咧就將呢個世界改變咗，就變成咗而家呢一個咁樣嘅時空。一切事情原來都係源自於阿 Flash 嘅自私所造成。呢個時候，阿逆閃電亦再話俾佢聽，所有嘢我都冇做過，但係因為你將個時空逆轉咗咁多次，所以我已經唔再喺時空之中，你哋奈我唔何噶啦。講係咁講 ，Batman 喺後邊執起咗 Wonder Woman 把寶劍，就將阿逆閃電一劍穿心。喺呢一個時空裏邊嘅 Batman 係比較暴力嘅，亦都叫咁樣咧容易啲去做事嘅。但係我哋知道正派係冇幾多人剩噶啦，咁點算呢？ Wonder Woman 同埋 Aquaman 嘅力量亦都實在太大啊！咁但係呢個時候咧，阿 Lois Lane 嗰個 Resistance 嗰個大軍咧亦都嚟到啦。阿 Grifter 佢哋亦都有唔錯嘅火力嘅，咁佢嚟到可能幫助都好大。咁但係咧，阿 Enchantress 咧就繼續唯恐天下不亂啊，就將呢一班人制服咗啦。同一時間咧，亦都打中咗阿 Batman， 造成一個幾致命嘅傷害嘅情況，係好一面倒嘅。咁但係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嘭一聲，超人翻嚟啦！呢個超人吸救咗太陽能之後咧，又果然有翻啲勇氣啦。嚟到嘅時候咧，有佢喺度，阿 Aquaman 同 Wonder Woman 當然就唔夠佢打啦。咁但係呢個世界原來已經開始滅亡緊啦，因為 Aquaman 同埋 Wonder Woman 嘅決鬥咧，係導致到個世界有啲崩裂。咁呢個時候，阿 Batman 同阿 Flash 講：趁你仲記得個世界本來係點，你快啲走啦，改變翻個世界，將佢變翻原狀。最後咧，阿 Batman 咧原來一早寫咗封信，佢同阿 Flash 講：當個世界還完之後，你就可以救翻我個仔。你話過俾我聽，本來個世界死嘅係我，阿 Bruce 可以存活噶嘛？你幫我攞呢封信俾佢啦。阿 Flash 起跑啦，每一次呢啲時候都令人起咁憤嘅。但跑到一半，佢又翻屋企，見到阿媽，
原來阿媽未死對佢嚟講始終都係一個好大嘅恩惠嚟嘅。係咪應該 keep 住呢個世界呢個狀態呢？佢阿媽了解咗成件事之後，同佢講：個世界本來唔係咁噶，個世界再係咁落去，有幾百萬人會死嘅。你快啲去做你自己應該做嘅嘢啦。於是佢又繼續跑，穿越咗時空，揾到之前嘅自己，阻止自己去改變個歷史。喺呢個奔跑嘅過程裏邊咧，佢見到有3個唔同嘅平行時空。究竟佢係咪真係可以翻到原來嘅地方呢？中間我哋見到有一個神秘嘅女角，究竟呢個女人係咩人呢？佢叫 Pandora， 我哋之後先再講下佢嘅來歷啦。但係佢就見證咗呢一個咁樣嘅時空逆轉，出咗嚟嘅結果未必係如佢所願，咁樣可以翻到原來嘅。翻到本來嘅時空啦，咁我去翻蝙蝠島揾翻阿 Bruce 啦。呢個真係 Bruce 嚟噶啦，唔係 Thomas。咁我同阿 Bruce 講佢經歷咗啲咩事，然之後好得意嘅就係而家我哋所有嘢都好似還原，但係咧佢喺過去嗰10幾年同阿媽嘅相處嘅記憶咧，好似都仲係好真實咁樣。阿 Bruce 就同佢講，可能你係因為做咗一啲好事，所以收到啲禮物啦。跟住咧，阿 Flash 喺個袋度拎翻一封信出嚟俾阿 Bruce， 就話俾佢聽呢封係你阿爸呢個信。阿 Bruce 揸住呢一封信流晒眼淚。古仔喺度完咗，似乎想話俾我哋聽嗰個世界還原啦， Flashpoint 嘅古仔完結。但係後來我哋知道咧，喺呢一日之後，個世界其實已經唔再一樣，係 New 52嘅開始。英雄同英雄之間好似重新再認識過，大家嘅關係有啲疏離。咁亦都因為呢一個緣故咧，過咗5年啦，世界又要再重生過一次，跟住就做咗 DC Rebirth 啦。咁 Rebirth 呢一個故事，可能就係要將中間呢一段稍稍有改變嘅歷史咧，重新再撥亂反正，同翻 Flashpoint 之前嗰個世界接翻軌嘅。劇情係點？跟住再同大家講。